你好啊，我係馬鞍山堂嘅 Vivian。我咧信咗主好多年㗎啦。喺過去一年啊，我爸爸身體越嚟越差。佢係一個好傳統嘅中國人，做好多中國人好傳統嘅拜祭嘅習俗，佢都會遵循。所以我都覺得佢信主可能真係一個神蹟啊。Doris 傳道好好，佢成日都同我去探我爸爸，去將福音帶俾佢。去到某一刻，我可能同佢講太多、太囉嗦嘅時候，佢已經同我講唔好再講啦，已經好煩啦，唔想再聽到。舊年嘅8月，佢唔舒服又入咗醫院。我見到佢軟弱嘅身體嘅時候，我真係好想再將福音帶俾佢，但係我又唔敢啦。我好心急、好焦慮嘅時候，竟然我媽媽佢係未信主㗎，企起身拖住我爸爸嘅手問佢：爸爸，你會唔會想信耶穌啊？更加神奇嘅就係我爸爸話：好啊，我信啊！而且佢呢個見證係喺我好多未信主嘅屋企人面前去做嘅決定，真係好感恩啊！雖然我好愛我嘅屋企人，好想佢信耶穌，但係原來呢，神愛佢哋比我愛佢哋更加多，佢為我哋預備嘅係我冇諗過嘅。喺耶利米書裏面講到，耶和華對以色列人話：我用永遠嘅愛去愛你。其實呢個愛到咗今日仲係包圍住我哋每一個。感謝主。